我睇緊家姐整呢個小手工啊，將啲雞蛋係變成蛋黃醬，然之後再放翻落啲蛋度，好多步驟。但唔係，其實咁樣做，跟住黐啲眼耳口鼻就做完呢個蛋黃醬雞蛋嘅真係咪要嘢食模 mix 型，㗎？係咯，但係嘢食模型嚟嘅啫。唔係真嘅嚇。係啦，但唔食得嘅，因為嗰啲係化學物嚟嘅。嗱，佢步驟大約就係咁樣啦。好難啊而家咧就喺個雞蛋度咧得出嚟。第一步撈埋落去嗰個，佢所謂蛋黃醬其實係吞嗰啲白膠漿。咁我而家咧就撈緊啦，係咧非常之細，都唔知撈唔撈到勻嘅。而且佢嗰得啲難啊！壓得難，哦，真係得難嘅。OK。個問題係難，即係難壓咯。我都係亂咁壓㗎咋。俾一粒大家睇下，佢係咁樣壓爛咗，跟住就要攪勻佢，就變成蛋黃醬。跟住咧就放落呢一個小雞盤度。其實有冇人知道呢個係咩嚟？呢個係咩啊？跟住呢個應該係蘿蔔。跟住呢個咪整佢隻眼咯。係咩材料啊？唔知啊，佢寫住 hack。呢個應該係蘿蔔，我覺得。呢個咧就係 Happy Sun Farm。係喺嗰度種嘅。誒，搞掂咗啦！大家睇下，好似就嚟有啲嗰啲感覺啦。媽咪好似真係有爭夠撈喎。真係撈到係咪？係咯。撈勻佢。媽咪，你幫我剁水啊！哦，好啊。我幫你錄。交換。個感覺咧係好似咧啲沙沙咁樣。媽咪開始未啊？你又係整緊嘢，呢啲嘢又整嗰啲有。呢個係個台，啲蛋殼咧就剝晒。我去嗰啲質地咧似咧。呢個小雞盤，啱我開咗。嗰啲蛋黃嗰隻質地咧似係嗰啲沙啊，嗰啲泥膠嗰啲沙。係咯，係咪得㗎？未得啊，吉碎啲。嗱，同埋咧呢一個係因為係復活節嘅特別版咧，所以個鉗咧即係呢一個鉗咧係有個兔嘅頭㗎。哇！就嚟整好都會睇到，我哋放大睇下。應該就得啦個感覺。係好，我哋加翻換鏡頭。嗯。應該分晒落去就得㗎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分落去啦。我哋放晒8個蛋先。唔係，我諗你揸住一隻筆好先擺一隻落去啦，係啦。筆大根啲可能要，係類似咁。可能攞多支牙籤一撩落去啦，幫手。得啊。應該攞個牙籤撩落去會靚啲。咁先有手工嘅方。唔係㗎，佢個筆度凸起少少㗎，佢個圖紙寫，即係因為多咗㗎嘛。但佢嘅製成品咧係咁樣㗎，拱起少少㗎，係啦，即係滿啲嘅要。咪滿啲咯，呢個已經係好滿啦。咩啊？哇！我成個碗反咗啊！其實呢一個幾好玩嘅，呢個仲勁啊！呢個係我媽咪5蚊就拍中咗啦。我覺得係咪冒險樂園拍中5蚊？5蚊。其實呢個整完係要等5至10日嘅，但係因為咧我每次整完咧都好心急想玩，所以咧跟住咧就乾唔晒，跟住就俾爸爸抌咗。係白膠漿再撈嗰啲聲嗰啲嘢。係啊。就變咗個。不過質地都幾似蛋黃醬，你睇佢拔起上嚟都幾搞笑。其實幾好玩嘅，3隻整翻。媽咪你筆。我就係整得有啲核突嘅。
你筆啊，我唔識筆啊，你幫我填滿啲係。填滿啲係咯，試下先嚇。其實可能真係幾難整嘅呢個，但係咁樣。但係我呢個係呢我最想要。筆咁大劈啦，太大劈啦嘛！太大啦，滿咗啦，滿咗啦，太滿啦！喂，喂，太滿啦！你攞走翻啲啊！係咁樣咧，因為咁樣脹脹地先靚嘅。係啊。跟住陣間佢先啲顏上去啦，好似呢個咁，真係咁樣拱起咧，佢先靚嘅，應該係咁樣嘅。小雞沙蛋，空到咁大做咩啊？咁樣，效果特效好好啊！噔噔，喂，你其實多咗隻後備嘅喎，其實佢。嚇？哦。係啊，唔夠放嘅咯喎，係啊。OK，而家換翻鏡頭。但係我未幫你整埋其他喎，都漲起上嚟喎，你呢啲未整好嘅喎。呢個漲咗啦，你唔係啊，你唔完啊，你睇下。蛋轉咗，唔好意思。跌咗蛋黃。佢真係有排先乾嘅，因為應該。OK，好，轉鏡頭。1 minute later，整好啦，我哋。好。好，我而家交翻換鏡頭。跟住你開呢啲。我睇下先，佢個嘴咧。OK，我一定要攞呢個㗎。係啊，兩個黑色眼睛啦。1分鐘嘅時候已經整好啦。哇！哎呀，啲蘿蔔倒咗出嚟添。個鉗夠唔夠細咧？整唔整到？呢個做咩㗎？整佢個嘴咯，好似係。OK，個嘴係點擺嘅？我都唔知求其擺啊。歪咗啊！死啦！ OK 啊，你開唔開埋呢個啱啊？一陣間先開呢啱啦。嚇！你完剩咗一隻先啦。都歪咗。OK 得。好難描擺咯，因為好核突啊！救命！喂，唔好本身黐我。都唔係好靚嘅啫，其實都係兩隻眼加一個嘴。係有錯咩？我咪黐實咗啊！夾唔實添。OK，成功啦！落去。我倒出嚟先。仲有4個。啱啱好倒4個。呢個就係眼睛啊！呢啲眼珠咪仲難擺，你睇下。跌咗落嚟呢度啊！救命啊，媽咪！都係成功咗，好叻啊！跟住啲眼珠喎，喂。 4隻喎，大佬。哇！好多屎啊！睇2隻就係啊要。媽咪，你做得晒？點解大細眼嘅？你自己揀啦。同埋呢兩粒攞開先，呢啲有啲醬喺度。哦，OK。邊個喺我呢度？好恐怖啊！好多屎粒啊！雞屎。哇！你鴛鴦眼睛啊！佢係應該係扮 pepper 咁睇啦。哇！大細眼添。係啊，用 pepper 嚟做眼睛。你自己可以揀2隻一樣大啲噶嘛。好難揀到啊！我台上面有邊粒就攞邊粒噶啦嘛。
邊粒係黑地色？俾一粒黑呢個咯係啦咯。淺色係配淺色咯，咁咪靚啲咯。媽咪有次頭髮係咁跟住我。你咪搣走佢咯。中間嘅你隻眼起，哇夾多咗啦！唔係你抹一抹佢先啦。呢個係咪細眼啊？係啊，因為要用啲紙巾抹一抹佢先。哇，好勁啊呢隻！橙色眼，啡色眼，呢隻啡色眼。後邊嘅嗰啲其他嗰啲，我要黑色。你黑色好。其他嗰啲後備嘅啦。走咗呢度。邊度啊？呢度咯。哎，又走咗啦！完成啊！個製成品就係咁樣。唔係，等下就我放喺呢度。我哋要擺上張台喺度。係，跟住轉。好，跟住我哋揾試食家。你等陣先啦，你整咗個製成品嘅樣先啦。媽咪呢個我要食，我要扮食喺度。扮食。我唔用呢個，我用呢個。你扮食。我哋而家揾評判嚟俾我哋試食呢一個呢一個幾隻雞仔嘅嘢。一陣膠水味。Is it very yummy? Good. Good. 假嘅。下集再見。拜拜。Like and subscribe.